今次我哋去翡翠明珠酒家呢，係食點心，點心即叫即蒸，每日新鮮製造，100%香港嘅出品。懷舊點心，我哋一行9人，我哋食咗20樣點心，一個特色嘅炒麵，同大家一齊分享香港嘅味道。當你見到界限街1號體育館，進入到洗衣街轉左，一直嘅行，你就見到一個紅色嘅 banner 寫住翡翠明珠，旁邊有一個嘅停車場。如果你係揸住翡翠明珠嘅收據呢，每小時泊車就20蚊，唔係嘅話就每小時40蚊㗎啦。一直嘅係直行，你就見到翡翠明珠酒家嘅入口。佢餐牌裏面有啲特色嘅粉麵飯。佢星期1至5嘅早午市同埋星期6日呢，都係有唔同嘅價錢嘅。星期6日又貴少少啦。佢有嘅點心嘅種類都唔少㗎，仲有一啲嘅人氣甜品。嗰日仲有手拆嘅瀨尿蝦餃，套餐呢就要預先3日嘅呢係落訂。我哋根據點心紙仲有分享我哋食過嘅點心。薑汁雞包仔的確係好夠薑啊，薑絲好多。薑味都好濃，包皮就略嫌呢係淋生啲。金珠鹹水角，睇嚟嘅餡料都幾多啊！喜歡吃鹹水角嘅蝦子餅就覺得味道一般啦。香脆鮮蝦腐皮卷，的確香脆可口，好味。迷你流沙煎堆仔係我嘅至愛，滿滿嘅芝麻。你睇下，皮薄流心，香脆可口。香煎芋絲餅，外表睇嚟好靚仔喎，但係呢啲今次嘅芋頭就唔係好夠香同埋粉啦。燒汁煎釀虎皮尖椒，魚肉嘅餡料呢好夠飽滿。青椒呢有啲辣味，香口好味。馬蹄牛肉腸。腸粉嘅皮呢厚度適中，香滑新鮮，馬蹄呢係爽口。葱風得意腸好特別，餡料有啲蝦同埋有啲鬆脆嘅餡料，食落呢滑爽脆，好味。山竹牛肉，牛肉嘅質地呢比較腍身一啲，我諗係適合啲公公婆婆食。味道就一般啦。迷你珍珠雞有3件咁多，糯米呢係咬口煙韌，餡料嘅配搭夠味道，好味。蜜汁叉燒包，包皮呢比雞包仔呢係好，叉燒包味道呢唔錯。呢一款嘅滋補美味豬腳薑，價錢唔貴。豬腳呢係炆得夠腍身同埋入味，雞蛋味道都唔錯，但係呢啲醋溝咗啲水就淡一啲啦。椒鹽魷魚鬚係我哋最喜歡食嘅，佢嘅粉皮呢係炸得鬆脆可口。今次嘅魷魚鬚呢就唔係好夠肥美，但係都好好食。美極鮮魷魚筒我哋都好喜歡吃，炒得野味可口。可能因為熟咗少少，質感較為韌。有幾款現場推介嘅點心，水晶瀨尿蝦餃，我哋叫咗3籠，每人1個，餡料呢就好足夠啦。但係嗰個餡皮同埋料呢就比較鬆散一啲，食嚟嘅口感呢就一般啦。健康小米雜糧糕，唔太甜。夠料，蜆芥香脆鯪魚球。蜆芥呢啲蜆係夠大，酒味好重，夾埋一齊食，味道唔錯。西米蓮蓉焗布甸，晚市嘅甜品嚟嘅，不過1人份量，有椰香、蓮蓉味。稍為甜，香滑燉鮮奶夠滑，唔太甜。
最後我哋叫咗一款兩面黃柱侯牛筋腩煎麵。你睇下啲麵兩面煎得鬆脆可口，牛筋腩呢係夠腍，味道唔錯啊，值得一試。飲茶9個人，總共食咗1139蚊，每個人大約127蚊啦。質素我哋大約覺得係中上啦。對比我哋喺九龍塘嘅茶樓呢，係飲茶又貴，食物又麻麻地，我哋覺得呢度呢係抵食嘅，相信我哋係會再嚟食。你哋認為點樣啊？不妨留言係講你嘅意見啦。